謝主啊！喺網上嘅實體嘅裏邊，如果你覺得你自己咧有一啲嘅咧嚟到咧克制住你嘅，如果你覺得有啲嘅嘢即係成日都控制住你行善行唔到，但係硬係行咗一啲未必神喜悅嘅，如果有呢啲嘅嘅，我哋可以有一啲嘅禱告嚟到主嘅面前。親愛嘅主啊，求你斷開從世界而嚟嘅now right now in the name of Jesus。主啊，多謝你，我哋奉主嘅名咧嚟到宣告，我哋靠住耶穌俾我哋嘅主嘅使我哋咧係輕散嘅。我哋再嚟到主嘅面前，奉主嘅名拿起聖靈嘅寶劍，砍斷一啲從家族而嚟嘅嗰啲嘅從世界而嚟嘅嗰啲嘅從工作上面而嚟嘅從你自己嗰個完美主義而嚟嘅嗰個要求嗰個嘅而家斷開，讓你唔需要有呢啲嘅枷鎖喺主嘅裏邊心意更新，不再效法世界。孭起主嘅使你輕鬆，孭起主嘅使你輕鬆，主嘅係輕散嘅。主啊，多謝你，使我哋再一次嘅清心，單單渴慕你，放下一切，嚟到得着神嘅國，得着神嘅義。當我哋面對面你嘅時候，一日唔知有幾多次，就係咁樣咧嚟到重新得力啊！就係咁樣重新咧轉念去到主你嘅跟前，
每一日就係咁多次，就係好多次，就係我哋一諗到你嘅時候，喺心裏邊嘅時候，我哋就去到你嘅國裏邊，就面對面，就領受你嘅話語，就使我哋樂意嚟到去跟隨你，越嚟越像你。多謝主，多謝主，多謝主。